我話你哋係咪加害我啊？呢度一笪，嗰度一笪，唔好以為泊室外先至有呢一個問題啊！就連呢一架泊喺室內嘅車都滿布沙塵，唔通真係要下下落車冚咁麻煩？我哋收到觀眾駕駛經驗超過10年陳小姐嘅報料，佢架車深受着屎困擾，仲一直投訴無門啊！各位粉絲寶寶早晨啊！我揸咗車超過10年噶啦，逼不得已泊人哋。各位咁啱就喺棵樹下邊，3分鐘唔係5分鐘又一篤着屎。我有同嗰啲唔知乜嘢班鳩投訴過噶。呢班鳩有冇理你？我話你哋係咪加害我啊？我架車稀色啊，你哋可唔可以唔好屙白色嘅屎？佢哋都唔理我。雖然呢班鳩完全冇理過陳小姐嘅感受，繼續屙白色嘅屎，但係喺上年，陳小姐終於迎嚟佢嘅曙光。365 Car Wash 愛世人，佢哋推出全年任使放題計劃，你冇聽錯，係放題啊！平均只要每個月365蚊，任你使，仲可以全港分店通用。咁無論以後係落完雨你先洗車，定洗完車佢落雨，你咪繼續洗咯，絕對唔肉痛嘅。有我1蚊租，梗係同1蚊有關啦。而家只需要你俾100蚊我找翻1蚊俾你，即係99蚊就可以試洗一次。試完之後你先決定 join 唔 join。咁詳情記住留意我哋影片內文啦，話唔定到時係我幫你洗呢。